先。試一試先。苦嗰啲啊，同我喺屋企沖苦嗰啲喎，都有個。你覺得呢個鹽和度40啱唔啱？呢個係我覺得可以燥翻啲，再燥翻啲。嚇。燥翻有少少一落口嗰下咧係感覺到有苦嘅，係，但係再個液體去到後邊少少咧，你就感覺到有酸嘅。係啦，啲果酸味啦。係啲果酸味會出咗嚟嘅。咁啊，跟住呢家就睇下要幾耐出到回甘出嚟。如果沖咧，可以唔好用呢個方法啦，直接咧一陣間我沖一個咧，直接2分鐘，唔用呢啲唔等嗱，因為佢等咗45秒，等45秒啊嘛。每次45秒其實咧都係時間耐啊。時間耐，尤其是後段嗰60% 咧，45嗰度成幾多啊？45成分嘅2分鐘啊嘛，所以咧會有個感覺好似係澀咗啲咯。我依家就不如我哋攞攞做一個2分鐘嘅，即係